係嘛？開平市第一中學有違法影相。鵝肉嚟嘅，狗仔鵝肉，係啊，處理鵝又好食喎，佢又唔係燒鵝，燒鵝都有，但對比啊順德啊、廣州啊、東莞咧，佢又多咗一款啊白切鵝嘅，即係面前呢個啊。嗱，二手盤咧係仲可能有價講嘅，真係搞到我心都喐晒啊！陰公558000蚊，圍到係5300蚊一平方米啊！哇，你睇呢啲小區3房2廳啊，104平方米啊，55萬就仲可以講價，可以保證。呢二手盤嚟啊，得唔得？94蚊啊！突然間停咗雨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已經係開平嘅赤坎鎮啦。咁喺陽江海陵島開過嚟咧，哇！開咗差唔多2個鐘頭。咁啱先啊一落高速啊去加個油咁啦嚇。個女就話想睇碉樓，咁我哋咧我老婆咧就揾到一個免費嘅俾佢睇下。咁好導航一路過到嚟嘅時候，突然間個天落超級大雨，諗住都泡湯了，誰不知咧又出翻太陽。原先條路咧係好濕嘅，全部都係雨，嚟到依家咧又出翻太陽。大家喺航拍機睇過啦，最初我哋以為應該冇人嘅，但係慢慢都諗唔到，其實裏邊都仲好多人啊。同埋而家已經過5點㗎啦，裏邊都好多人㗎喎。咁再嚟嗱，先頭咧老婆咧就話揾到一個免費嘅，咁其實咧唔係免費，係第一位。哦，第一位，其實個故事喺開平呢度咧，就如果係圍住做旅遊景點嘅碉樓都有不少，如果冇圍住做旅遊景點嘅碉樓咧，更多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，因為順路睇下嘅啫。至於我哋隔離呢條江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潭江嚟㗎啦。我哋會繼續往前行，仲有幾分鐘就會到㗎啦。呢度仲有8分鐘出發。哦，呢度咧仲要係開平一中啊，所以咧高考啊。咁至於而家5點應該就考完試，但係都唔可以話喺度嘈巴閉嘅，話唔定仲有學生考緊㗎嘛。就喺左手邊啊。高考路段啊，禁鳴喇叭。高考路段禁鳴喇叭就係開平一中，大名鼎鼎開平一中咧，幾靚個學校門口，係嘛？開平市第一中學。有違法影相。教倫中學啊，塞到滿啊！司徒啊，大姓嚟噶嘛呢度。大姓啊，係啊，呢附近都係姓司徒。我都識嘅朋友姓司徒，開平人，好大啊！前方經過村莊，請慢1點。教倫唔係倫教，倫教係順德。教倫中學汽車站。和田啊，所以開平啲米好食啊。台山開平。煲仔飯。
叫做南樓村。個碉樓咧，佢係免費開放嘅，但係據我所知啊開到5點咁，但係咧我哋啱經過見到都仲有車停喺度，咁啊梗係嚟睇下啦。仔係講咩？大概嘅意思啊，就係有7位烈士咁喺4-5年嘅時候咧，咁啊防止呢個入侵者入侵啦。咁咧就喺度死守碉樓，為咗國家、為咗民族、為咗自己嘅住嘅地方嘅鄉，咁啊死守呢度。咁啊侵略者梗係上嚟知道啊，會唔會呢度有好多金銀財寶咧？咁梗係想立啲翻㗎嘛，唔係做咩侵略者得㗎，係咪先？唔通佢教你讀書咩？咁嚟到呢度咧，佢知道開平人咧好有錢嘅，咁啲錢收埋喺邊？喺碉樓嗰度。咁佢啲侵略者嚟到想入去嗰個碉樓度搶劫啊，奸淫擄掠。咁啊呢7位烈士咧就喺度守住啦，係彈盡糧絕，咁咧就只能係冇辦法啦嚇，盡咗佢哋最偉大嘅能力啦。附近咧聖司徒啊，亦都係一個大聖嚟嘅。先頭我哋經過亦都經過一位聖司徒名人，我唔記得咗姓咩嚇嘅舊居嚟嘅。咁我哋冇入去睇，同埋喺開平亦都算比較出名嘅開平一中，其實亦都喺先頭嗰度有嘅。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南樓7烈士嘅雕像啦，隔離咧就係哇好滿啊嗰啲江水嘅潭江咯，幾滿你睇。教倫就係嗰個學校個名。先頭我哋經過口快講錯話倫教咁，梗係唔係啦。教倫係司徒氏教倫堂，司徒教倫。先頭我哋經過一個學校就係用佢個名嚟起嘅學校嘅，呢個就係歷史豐碑，碑開營前無懼色。喺呢度啦，咦，仲有人喺上邊喎？難道仲可以上去？呢個咧就係應該碉樓啦，即係死守嗰個碉樓啊。右邊咧就係佢嘅新起嘅忠烈祠。呢度咧都仲睇到啊，上邊碉樓係有破損嗰啲情況。呢度就叫做赤坎南樓啦。咁所以咧嗰幾位烈士咧就叫南樓7烈士。呢度就係南樓啦。原來係仲可以上去嘅，不過咧我可以保證係一定係冇電梯㗎啦。哦，關門啦！嗱，工作人員咧就嗌上邊嗰個人話關門啦，咁樣可能聽唔到啦嚇。咁我哋都唔上去啦。不過講翻轉頭啊，即係要硬上去幾多樓咁高，我都未必會上啊。喺樓下睇下就算啦。咁啊，確實係碉樓咧係一種易守難攻嘅地方嚟嘅。個窗口係咁細嘅，咁啊裏邊伸啲機關槍啊、炮彈出嚟啊，咁咪得咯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因為咧佢係冇辦法調動一啲外邊嘅支援噶嘛，咁佢只能係守，就真係死守啦。咁如果侵略者叫強盜喺外邊再領啲更勁嘅武器過嚟嘅話，咁啊確實都係有辦法可以攻陷得到嘅。不過當時嘅武器裝備有冇而家咁勁嘅？呢度有寫嘅，守咗7日，最尾咧放毒氣彈啊！咁啊，先至嗰啲烈士先至就攻到落嚟嘅。最尾仲肢解添。彈痕嚟嘅，原來子彈窿啊，應該係。炮彈啊，可能子彈邊有咁大？炮彈嚟嘅。子彈係炮彈。炮彈嚟嘅。呢度咧基本上睇過啦嚇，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到時咧，你哋係有開車嘅，我強烈建議嚟呢度睇下。上去未必上去，你亦都可以唔上去。咁多層樓，你硬上去都好辛苦啊！我唔上啦。喺樓下睇下，影張相，記住呢段歷史。你翻到去
屋企嘅時候，你可以打開你嘅上網揾下資料。哦，原來佢當時係有段咁樣嘅故嘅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出嚟旅行要做嘅嘢啦，要去睇嘅。如果咪喺屋企睇嗰啲警匪片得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接落嚟咧就睇下點樣安排。我咧而家又唔係話好飽喎，其實中午唔係食得好飽嘅啫，只不過食得好晏。咁啊可能會去食煲仔飯。食完煲仔飯咁啊，去超市行下咁啊，返酒店，因為酒店咧已經係 book 咗㗎啦。咁啊，酒店嗰個古仔咧，其實到而家我都未開估啊。究竟係點咧？等陣去到酒店先同大家慢慢講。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又過到嚟呢邊，而家已經6點鐘啦。咁我哋食晚飯。呢度咧就喺金山中學隔離嘅。我都好似有聽啲觀眾講過話，呢度咧係有條食街嘅。咁啊，既然咁啱經過，同埋其實我哋酒店喺附近嘅，咁啊過嚟食下晚飯啦。咧係想食煲仔飯嘅。呢度又有瀨粉喎，哇！裏邊坐到咁嘅喎。唔食煲仔飯可以食呢個啊。不過我都係想食煲仔飯嘅嚇。咁多人嘅喎。哇！就係食飯嘅，根本就唔係食瀨粉嘅。而家咧我又記錯咗地方啦嚇。我係想食煲仔飯，但唔係嗰間煲仔飯。不過唔緊要，呢度咧有瀨粉食。呢度老婆叫我快啲入嚟攞位，咁梗要啦！你睇咁多人嘅喎，就係咁啦。咁啊會唔會呢度都有煲仔飯食咧？唔出奇㗎嚇。食瀨粉嘅，佢哋嘅瀨粉咧就靚仔食緊啦，就有少少似東莞嗰種嘅。嗱，呢度啱有張台，好啊，就呢度啦。大家講下古仔啊，事情係咁嘅。咁咧，老婆就話不如想去食下上次我去食嗰個煲仔飯啦。聽講台山唔係開平呢個煲仔飯好好。咁話得啦，我去過，好好嗰度。關氏煲仔飯手好近啫喎，翻出市區路上去到一半，老婆見到我哋曾經住過一個酒店，嗰度叫華美達。我心諗好似唔係嗰度喎，咁已經喺路上啦。開平呢邊咧啲交通都幾繁忙㗎嚇。都冇計啦，過到嚟再講啦咁樣。咁咧停咗個車對面路邊嗰啲咧，然之後一嚟到睇見原來呢個喺呢度。咁我喺社交媒體有睇過㗎嚇，呢個瀨粉。咁然之後咧見到咁嘅情景，應該都錯唔到啦嚇。好多嘢食嘅，牛腩瀨粉16蚊一碗咋，仲平過中午啊！正蘿蔔應該會叫一碗嘅，牛雞蛋炒河粉呢啲就唔叫啦。下邊呢啲係飲咗唔開得車嘅嚇。牛腩瀨粉、豬腳瀨粉、狗仔鵝瀨粉、齋粉應該都係呢啲啦。呢邊咧就係點菜嘅，白切鵝啦、狗仔鵝啦、牛腩啦、生滾湯啦、肉類、羊肉煲啦，哇好多嘢食喎！羊肉煲都係63個煲，冇理由今日食羊肉煲㗎。沙蜆芋仔煲啦、魚香茄子煲啦，正喎。咁啊家鄉豆腐大概都係咁啦，大家叫啦。鵝頭都係8蚊一隻咋，不過我唔食鵝頭嘅。胡椒浸牛雜、和味牛雜，喂，和味牛雜好啊！嚟咧到我哋講酒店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呢個酒店咧我已經一早訂咗，通常咧我會喺美團訂酒店嘅。當時咧我睇仲要唔係呢個價錢啦，呢個係191，咁佢係會有啲咩咧？佢係會有2張床啦，然之後再加多1張床嘅，咁啊有2間房，佢係屬於民宿嚟嘅，咁啊好適合我哋啊嚇！但係咧佢就係民宿嚟嘅 ，OK，咁啊191蚊，當時我睇到係230幾嘅，好啦就係呢個就係我當時 cap 咗圖㗎啦，同我嘅價錢完全唔一樣啊，235蚊係咪？235蚊大家記住啦。咁其實235蚊咧我都接受到，因為有3張床。又唔係遠離市區，免費停車場，一切都好好嘅。但係咧個女醒目啊，佢喺微信上邊咧搜過就係呢個啦，係呢個啦。我哋喺呢個叫做攜程網上邊訂嘅，大家睇到幾錢？174蚊，先頭係230幾。就算啦嚟到依家佢已經訂滿咗㗎啦，美團都好啦，都係比呢個價錢係要貴嘅喎。
咁啊，美團係我成日好中意用嘅一個 app 嚟嘅喎。嗱，係咪一模一樣啊？完全一樣。好啦，去部車嗰度攞。哦，預訂成功。佢哋處理食物嘅地方開放式嘅喎，好乾淨喎。嗰度啊煮緊嗰啲瀨粉啊，咁佢嘅瀨粉應該似係東莞種。其實按道理瀨粉咧，全部都應該係東莞嗰種㗎。靚仔啱整咗個就幾靚，呢個應該係豬手嚟嘅。呢邊咧就斬緊鵝，開皮鵝，哇幾靚！後入邊係廚房啦，開放式，夠乾淨夠衞生啦。幾熱鬧咁啊！呢啲咧就當地人嘅最愛啦。嗱，已經差唔多坐滿啦，應該都已經坐滿咗。應該仲有啲房間嘅，就喺裏邊。真係誤打誤撞揾出嚟嘅啫嚇。當時我都話，不如翻過去啦咁，冇問題喎。正宗啦，呢啲就係嘛白切鵝，哇！我哋去鵝城食過一次㗎啦。係差唔多。冇咁大碟啊，鵝城。冇咁大碟，哇！梗係啦，鵝城遊客生意啊嘛，我都好食。但係呢度咧就街坊生意咯。具體位置啊，咁我哋而家呢度咧係先頭講過金山中學旁邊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叫做而家所在位置咧就叫牛行瀨粉，咁啊叫安吉路啊。然之後咧對面咧就係金山中學啦。去我哋住嗰個酒店咧開車咧11分鐘就到啦。咁啊隔離就有超市，可能我哋去超市買啲嘢都唔出奇嘅。依家我咧就試下個鵝肉先，咁嘅喎，幾錢話50幾蚊咋呢一份，咁大碟嘅喎。佢哋呢邊食鵝咧係好中意擺啲芫茜葱嘅，落啲豉油咁啊簡單，咁啊哇好香嗰啲花生油，好正啊！好香嘅花生油，我最中意食呢嚿，又唔算好肥，少量肥膏啊。開平人處理鵝又好食喎，佢又唔係燒鵝，燒鵝都有，但係對比啊順德啊、廣州啊、東莞咧，佢又多咗一款啊白切鵝嘅，即係面前呢個啊，有啲葱，好香啊，我啊等緊瀨粉啫，好快嘅，嗰度不停煮緊。咬口好有咬口嘅，咬落去嗰啲肉真係好緊實嘅。埋嗰啲醬汁咧，其實都唔係咩醬啫嘛，豉油啫嘛，幾簡單，好開胃啊！呢個都幾辣嘅喎，酸辣，係咪？辣啊，好辣，好過癮啊！我哋嘅瀨粉就到啦，呢個係牛腩，係啦，牛腩，呢個係齋，個齋都會有蓮藕嘅，咁嘅喎，鵝肉嚟嘅，狗仔鵝肉，係啊，16蚊嘅喎，個咧就係我哋自己 DIY 出嚟嘅粉啊，我原先係齋粉嚟嘅，我夾咗嚿牛腩，夾咗嚿狗仔鵝，都算好彩喎，再晏啲嚟都冇位喎。佢哋呢度啊唔會話叫號啊嗰啲東西嘅，全部都係早到早有位。至於我咧就繼續食埋呢個先，酸辣，好過癮嘅。咁啊，接落嚟試下呢個啦。正如先頭所講咧，啲粉咧佢係好似桂林米粉嗰種嘅。以我嘅認知，其實瀨粉咧應該全部都係咁嘅。就只有廣州係咁奇怪嘅，廣州嗰啲瀨粉咧，其實就唔係真係瀨粉，都叫省城瀨粉。所有瀨粉都係好似呢種咁嘅，爽口嘅，係啊，試啖湯啦，不如。呢邊咧就唔會落燒鵝嘅，就係落啲牛腩嘅啫。好香嗰啲五香粉啊、花椒、八角嘅味。話啖湯都好味，有蓮藕啦，都唔少啊！佢唔係切到好薄嗰啲啊，嗱咁大嚿啊，粉15蚊啫嘛。你嗰個呢個6蚊，嗰個好似係16，好似係。嗰個16。今朝我哋嗰度食到18啦，係嘛？今朝呢18。佢個蓮藕係粉嘅，係腍嘅，好食嘅，唔係嗰啲好多渣嗰種感覺嘅。雖然咧唔係用燒鵝啊，
但係做法真係好似東莞嗰啲燒鵝瀨粉啊，又好食，又終於試下啲粉先。食過啦，係咁噶噃。佢咧個樣咧就似東莞米粉嗰啲樣嘅，即係或者叫桂林米粉，講錯應該係桂林米粉啊，東莞瀨粉咁嘅樣嘅。但係佢咧就冇東莞瀨粉咁爽嘅，稍為再軟少少，口感咧有少少接近食緊我哋廣州嘅瀨粉，咁但係佢廣州嘅瀨粉就好糊嘅，糊狀嘅。但係佢咧就有少少嗰種，除咗糊狀嗰種感覺。10幾蚊抵食啦，牛腩啊16蚊，係。10蚊一兜。蘿蔔10蚊一兜，我都食唔到啊！因為我哋都會叫一個蘿蔔啊，淨蘿蔔啊，10蚊，好大碗嘅。你覺得食呢個好定係煲仔飯好？其實咧煲仔飯咧，啱先老婆都講過，我都同佢講過。我哋係想翻去赤坎嗰度食嘅。赤坎關事我去過一次咧，即係你話好唔好食，梗係好食，一定係好食㗎，呢個冇咩質疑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好食到比我認為第二好食、第三好食勁100倍、1000倍，梗係唔可能啦，係咪先？係好食，係好有風味。啲飯又用得好，黃鱔又靚，火候又把控得好，而且佢用柴火咁，但係咪真係好食到非食不可咧？又未知喎。最初我哋諗住去鵝城㗎，鵝城隔離咧仲有個嗰個叫咩話？鵝公村。鵝公村就燒鵝嘅。就食燒鵝。咁後尾咧就先留喺嗰度，諗下，不如過去食煲仔飯啦。去食煲仔飯，我自己係心急，所以翻嚟開平呢邊啦，各位觀眾，你知道有邊間餐廳叫咩嘢名，一定要 check 清楚佢，睇過晒啲圖片係咪嗰間？再誇張，實在誇張。而家未夠7點，6點40分啊，全場坐滿。咁咧，佢呢度冇話叫號嗰啲嘅，我哋咧一路食一路人哋已經等緊㗎啦。呢度就叫牛坑拉，無停滿車，仲要咁喎，全部都係本地車，佢哋都係講開平話嘅，咁即係全部都係本地人，就應該冇乜遊客㗎啦嚇。彩啊！今次我都唔怕講埋啦，聽有聽過嘅呢間，但係咧就我成日諗住冇理由好食得過東莞瀨粉嘅，咁啊老婆講完咧，我都係當佢講下算㗎啦。好食喎，嗱全部都係粵 J 咁你就知啦，係咪？對面終於有一部中山車啦，掉頭呢部佛山都有啊嗱，佛山人識食啦，係嘛？誇張啊！呢個餐廳咁好生意嘅，咁啊接落嚟咧，我哋係想咁嘅，我哋咧即係食飽飯都要行下㗎。咁咧我咧啱先咧揸車經過我揾車位嘅時候咧，就望到對面呢幾棟樓咧，價錢原來好平嘅個樓盤。咁再嚟啊，省一級學校開平市金山中學啊，民辦教育即是私立學校咧，我哋可以理解為咁啊，即係再理解就應該係而家個比較好嘅學校啦。咁至於前邊個樓盤咧係咁嘅，個樓盤咧就叫做軒匯豪庭。咁啊資料顯示咧就竣工時間2015年啦。咁大家估下而家賣緊幾錢？咁佢亦都與此同時咧，亦都會有新嘅樓盤啊，新盤發售嘅。新盤係賣緊，資料顯示嘅咋嚇，7300蚊1平方米，冇錯，你冇聽錯，7300蚊1平方米。咁意味住咩咧？如果你買100平方米咧，只需要70萬。咁你話哇都好貴喎，但係大家睇下咁嘅環境係咪？係咁嘅環境話，我未行到埋去，好似呢啲高尚住宅區有少少似咩咧？我哋翻到去芳村啊，嗰個叫做港鋼花灣嗰度咁樣嗰種感覺。不過嗰度啲屋啊再高啲，呢度就冇咁高。
就係咁啦。咁啊隔離咧仲有一間咁靚嘅學校，嗰間學校咧大到金山中學。同時佢梗係有二手盤㗎啦，二手盤大家又估下幾錢？係呢個啦。嗱，二手盤咧係仲可能有價講嘅，真係搞到我心都喐晒啊！陰公558000蚊，圍到係5300蚊一平方米啊！哇，你睇呢啲小區3房2廳啊，104平方米啊，55萬就仲可以講價，可以保證嗱，呢二手盤嚟啊，得唔得？嗌呢個好唔好？ 3房2廳，5000蚊，5000幾蚊咋，仲有價講分分鐘。有啲望江嗰啲。係啊，呢度啊，唔係嗰啲翻到去老城區啊嗰啲踩部單車上去上邊嗰啲喎，唔係喎。我哋之前咧咪有一集好耐之前咪睇過開平嘅樓價就哇好平，我唔記得10幾萬嘅，係啊10幾萬有2房1廳咁啊好細，而且咧嗰啲老破小嚟嘅。樓上樓下都冇人住嘅，有啲咧就攞嚟做倉庫嘅，咁啊居住環境係真係好一般㗎啦。即使係就稍微好少少，我講過一區啊嚇，當時我哋影到嘅，即使好少少咧，都係好殘好舊，即係翻到去，總之係龍津路都比佢要新嗰種感覺啦，係啊，真係差唔多，龍津路都比佢要新嗰種感覺嘅，喺個公園隔離，個公園叫咩名我唔記得咗，但係呢度咧似唔似港港新城啊？再高啲，港鋼新城，跟住個女仲緊要咧，佢對啲學校好熟悉啊！喺我右手邊呢間校仲勁過華師附中啊！係啊！咁仲有咩？哇！華師附中好勁嘅喎，係啦，咁即係廣東省內咧最好咧就係南海嘅石門中學，佢哋叫石中啊，即係嗰啲係神學院啦，總之就係其中一個叫做，即係個個都係神經嘅，讀書讀到。唔係嘅，個個都喺嗰度出嚟。係嘛？打華龍啊嘛。咁啊，第二個就深圳啦，深圳叫做深圳實驗學校啊，深圳大學附屬實驗學校應該係。咁啊，跟住到呢間啊，咁誇張。我知道開平人士讀書都係好叻嘅，因為好多當時中國人啦開始思想進化啦，有諗法啦，都係開平人先嘅。乜嘢啊？反而唔係廣州人嘅。咩1.4公里做咩？呢個咩購物街行下過啦。行下購物街啊，好啊。嗱，1.4公里啫嘛，佢哋嘅嘢。行下啦。步行得旅遊。行幾耐先？1.4公里咯。揸車去定係行路去啊？嚇，梗係揸車去啦。揸車去，好，出發。咁啊，至於個樓盤咧，依家咧，我覺得都仲係有啲貴。等佢遲少少咧，我過嚟就買㗎啦啊！咁啊，而家等一等先嚇。喂，我哋去行下街先，好多嘢玩，好多嘢食，係一個好宜居嘅城市嚟㗎。有好平嘅屋，我哋啱先講嗰啲，仲夠過龍津路咁滯嗰啲咧，亦都有咁靚，又有江穿過，又有美食。係啊，嗰啲嘢食嗱，好似啱先嗰間咁，老婆就話不如試下呢度，我話唔好啦咁樣樣。佢淨係認死一間。係啦，我就好死板嘅，一睇見嗰間咁好，嗱真係將錯就錯就有好嘢食啦，係咪？你有靚嘅酒店啦，幾宜居嘅啫，搞到心都喐。而且咧，就算係翻廣州咧，真係個零鐘頭車，你係陽江嗰啲啊免問啦，2000蚊都唔好諗啦，係嘛？真係黐筋嘅，但係呢啲諗得過㗎嚇。幾舒服嘅，喺中間係台山又好大嘅，而且台山市中心都比較殘舊，好老實講。但係開平咧，我認為啊嚇，甚至就算拉埋江門落嚟都好啦，佢哋同一個城市嚟嘅。我覺得現代化程度不亞於江門嘅，即係可以咬下手瓜同江門即係5入呢幾個市咁樣比較咧。咁啊，教育事業又好啦，係嘛，幾好啊！我哋去攞車啦，去行夜市。嗱，我哋啊準備去食街啊，行過呢度又係一條食街嚟嘅，又燒烤，又係燒烤，成條宵夜街喎。150米後向左前方行駛。怪唔得呢條路咁多人。係啦，怪唔緊會塞車啦，頂！我就睇喺條村入邊晚黑會塞車。係啦。即將向左前方行駛。所以啊，好嘢食啊，要慢慢揾嘅。要慢慢揾，又要睇運氣。唉，真係睇運氣，今次就係算運氣啦。向左前方行駛。你又揾嗰個關士煲仔飯啊，鬼知啊！就呃人嘅。
唔係呃人，直頭係啊！我講嘅唔係啊，你睇佢個樣都已經知道不是路啦。因為後尾又話應該係喺赤坎鎮入邊然後嗰間。走最左車線變個5-6分鐘嘅車程啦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老城區嘅感覺咯，係啊，呢度有賣雲吞嘅，嗰度有賣涼茶嘅。不過至於前面係咪食街咧，我覺得機會好微啊嚇。不過點都呢度嘅老城區，我哋過對面飲涼茶。翻到嚟開平呢邊咧，有一樣嘢住，佢同台山真係好唔同。台山人開車咧，可能真係佢哋處罰力度比較夠啊，比較足啊，所以嘅話咧好守規矩啊。但係開平呢度咧就唔好講唔守規矩啊，但係咧就比上次我哋去中山嗰度要好咯，係啊，好少少啦。咪呢度啊飲涼茶，我哋嚟買涼茶，幾靚喎個涼茶鋪，有少少感冒咁樣，我啊清下熱都得啦。竹蔗馬蹄水，我要呢個茅根竹蔗馬蹄水，嚟飲涼茶咪好咯。凍嘅喎，你仲飲凍嘅？呢個冇唔凍嘅，呢個全部都係凍，呢個應該係9蚊。放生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自己親自煲嘅，嗯。親自煲嘅。呢個要龜苓膏咧要。嗯。我要一個龜苓膏。好爽啊！係咪又係9蚊啊？係成個煲擺上嚟，係啊，苦到佢今晚瞓唔着覺都有知啦。老婆咧就揀咗個龜苓膏，我就繼續呢個茅根竹蔗水。仲有呢個鯪魚啊！女呢個涼茶係有好多碗喎。斟晒出嚟啦，下邊就有少少嘢咁多。一冷一熱啊，又吹空調啊。個女有少少傷風，就唔係好嚴重。佢唔係好嚴重。少少流鼻涕，冇發燒嗰種嘅。嗯。我飲咗都會舒服啲㗎啦。係飲咗舒服啲，又食啲蝦蟹啊。除咗冇飲可口可樂之外咧，咩都飲過啦，咩都食過，係嘛？過嚟旅遊啊？係啊，旅遊咯。我赤口玩啊！啱啱喺嗰邊過嚟咯。哦，咁多都去完喎。係啊係啊，去咗嗰邊啦。跟住食嗰個牛肉粉啦，唔係瀨粉啊，係。流行瀨粉。我哋開平嘅特色嚟嘅。特色啊！我就話你嗰間咁多人。我哋係撞彩嗱，老闆娘嗰講開平特色。最主要係啲鵝。啲鵝好食。鵝好食啊！啊，好在啫，冇揀錯。我都話冇揀錯。係冇揀錯係。我諗食完呢個咧，仲興奮過食咗嗰個煲仔飯。係啊，煲仔飯都好。隔離嗰間煲仔飯冇咗，關事冇咗。流行隔離係咪關事煲仔飯？關事應該係喺赤坎㗎嘛。你食煲仔飯食黃鱔嘅，你倒不如去台山食黃鱔飯。嗱，老細介紹我哋台山都好食，都好食啊！呢個老婆咧就試下佢嘅龜苓膏，好大碗啊！即係點樣一回事啊？份量一定夠。嗱，俾啖你食，你飲完呢個我俾啲你。會唔會苦到好似班沙咁啊？未至於咁啊好啊！你有苦你食嗰啲。係啊，苦又食呢個有個陳皮。我試下呢個，哇整好晒俾我食先啦！哇，你哋又過嚟呢邊玩，我見到間鋪喎。見到咩啊？似細個咧，有親戚係梧州人嚟嘅，似細個食到嗰種感覺，似喎。你喎，老闆娘同我哋傾偈啊，未見過咁大間涼茶鋪，又真係喎。你第3代。係喎，我哋又誤打誤撞，呢度係好地方嚟嘅喎，嚇！等我睇下先，就係呢個啦，叫原生涼茶，純中藥草本茶飲咁嘅。咁咧，如果咧有少少頭暈身興啊，咁啊想調理下身體啊，咁啊應該就問下阿老闆娘，冇老闆娘好後生嘅就唔好以為阿姨啊。問下佢就係濕熱啦，要清熱啦，點咁啊各種嗰啲啦，細節我就唔講啦，就係咁啦。而且裏邊咧都係一啲紅木嘅家私嚟嘅，價錢亦都唔貴，9蚊啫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度，原來咧真係有步行街嘅。阿老闆娘就話俾我哋聽啦，老闆娘好熱情啊！佢原來咧喺西華路都有佢哋家族一個阿叔。開涼茶鋪，即係成個家族都開涼茶鋪，
勁啊嚇！咁我大概我估到邊間喎？西華路涼茶鋪嚇，有一間好出名嘅喎，我估到係邊間喎？嚇，幾好啊嚇！咁同埋後生嚟主理翻啲生意，唔記得之前有冇行過呢條街啦？有，又好似有，不過咧開平舊城區嗰啲感覺咧，大多數都係咁嘅。咁呢度咧就叫做步行街，咁啊老闆娘就介紹嘅，咁嚟行下啦。呢邊係賣水果嘅，有冇嚟過啊？唔記得啦，係咪啊？呢度係一個古堡咁嘅咯，呢條橋係上邊，不過應該係後期翻新嘅啫。我呢邊咧就賣水果，鋪頭啊唔算太多，係啦，有2間賣水果嘅鋪頭。呢邊咧就呢邊步行街咩？係啊，哦，步行街就係咁樣嘅咋，全部都係賣衫。左邊呢度咧就即係燈光夜市。咁但係唔係啊？今日都節假應該好熱鬧啊！係咪前邊再熱鬧啲咧？呢啲咪就係咯，燈光夜市。或者呢啲就燈光夜市，係啊。咪變咗停車場嘅咧嗰邊。呢邊係鮮肉批發中心，咁得意嘅噃。反而覺得咧，先頭我哋飲涼茶嗰條街好似仲熱鬧啲歡樂啲喎，又有熱情的老闆娘都唔算請啊，同我哋講解涼茶嘅功效。我嚟到呢度開始就有少少熱鬧啦。佢唔係賣嘢食嘅，主要係賣啲百貨遊客嗰啲嘢嘅。嗱，呢啲行李箱啊，前邊啊賣竹席啊，少少似我哋翻到番禺趁墟嘅感覺，但係佢咧就係夜晚嗰種墟咯。有呢個咩油上顏色嘅石膏公仔啊，一個15蚊，又或者買呢啲咁有型、咁成熟嘅 T 恤15蚊。次咧見到有食啦，咁老婆就話食到飽晒，咁啊，即係肯定唔食啊嚇！呢度咧就賣嘢食嘅步行街，呢度叫做涌西路，莫就係屏幕個幕，涌就係河涌個涌，莫涌西路步行街，開始有少少廣州嘅步行街嘅感覺啊，集市嗰啲感覺啊，玩下呢啲掟公仔換獎品啊，呢邊啊賣下啲小食啊，成個花甲粉啊。咁一個夜市最緊要係咩咧？係一定要有嘢食。呢個仲有呢個赤坎美食啊，豆腐角煎豆腐角，斜對面咧就牛雜。咁啊呢度熱鬧啊，係啊！先頭啱啱開始嗰部分係因為未到戲肉啫嚇。咁啊呢度有巴士站經過添嘅喎。呢度就係步行街。朝頭早嘅時候好似我有經過嘅，但係梗係冇依家咁熱鬧啦。呢邊又係擺滿啲呢啲串香啊，即係嗰啲牛雜啊。我哋未嚟過喎，居然。未嚟過。係啊，我記憶中就未嚟過啦。因為有咁旺，即係你話有冇朝頭早揸車經過都唔出奇嚇，但係你話夜晚黑就冇乜印象。朝頭早應該有揸車經過呢度嘅，我記得係又咁樣樣啊。馬旺啊，賣下西瓜啊、老鴨啊，咁啊你話夠唔夠啊？翻到去深圳嗰個叫咩路啊？水西村啊，嗰度咁熱鬧咧，我就覺得都係嗰度熱鬧啲嘅。咁梗係嗰度深圳啊，消費能力都唔同嘅。嗱，買呢度兔仔，呢度啊繼續係掟公仔，10蚊70個圈，應該都掟得中啩。看价了，今晚的9塊。看價了，今晚9塊。買就應該唔會買嘅，但係咧喺廣州啊，類似咁樣嘅夜市咧，我可以同大家保證係冇任何生存能力嘅。咁存在即是合理咧，佢存在得即係有人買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有人買啦，咁就講明咧，即係江門啊開平人咧，佢哋都喜歡好似咁樣嚟現場買下衫咁喎。咁啊，我好中意見到呢一樣事情發生㗎。呢邊就買嘢食嘅，呢邊就買下衫，咁啊幾開心嘅，一家幾口嚟到啊，買個雪糕又得，咁啊就算唔係本地人都可以嘅啫嘛，係咪？欣賞下開平美食。
漫畫。好啦。我扶嗎？好似你後面兩個大人。好啊，好啊。啊，我。夜市咧都可以叫夜市啊，步行街啊嚇，就係咧路城區啊居民樓隔離嘅。呢度又有啲宵夜檔啦，呢邊啊賣下啲當地特色小食，咁係真係特色小食啊！炒銀針粉啊、豆腐角啊，都係開瓶美食咯。真係唔再食啦，我已經好飽啦嚇。今集到呢度結束先，我哋接落嚟就會再行多10分8分鐘就會上車翻去酒店。咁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，就係 room tour 啊。究竟嗰個酒店幾錢話？170蚊係嘛？唔知道啊。175蚊好似係定177啊嚇？究竟係點嘅咧？下集分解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啦嚇。有機會翻嚟開門玩，幾好嘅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